拍拖偷食，食咗好大粒花生啊！嗌埋成班姊妹就上咗间酒店捉奸咁样，佢发现女仔咧就坐咗入边，就同佢讲咗话。是啊，我是跟他男朋友的，咁而家條仔咧呃咗成差唔多100万，唔係想追錢，佢係想揾翻條仔嚟復合。不正常愛情研究所，星期四晚11:00，82台 J2。